歐洲加羅新必睇非自駕自由行嘅5個行山小鎮，一個人獨遊都可以輕鬆說走就走。第一，瑞士少女峰同馬特洪峰，歐洲最高山峰，有纜車直達長年積雪嘅山頂觀景台，亦有唔同機動設施玩，同可以踩 scooter 落山。蘇黎世坐2個半鐘火車去到格林德亞小鎮住就可以出發。第二，德國楚格峰同國王湖，少女峰1/3價錢嘅登山纜車，一樣睇到阿爾卑斯雪山風景。另一個就係令你置身明信片入邊嘅湖區景色，有得坐船去湖區上遊行山。第三，意大利北部多洛米山區，新手到有經驗程度嘅行山徑都有，獨有雲石紋嘅山峰同埋峽谷都非常值得去睇。威尼斯坐3個鐘巴士入去 Cortina 或者 Ortensi 小鎮。第四，奧地利薩克斯堡，充滿音樂氣息嘅湖區、郊遊徑同埋教堂，物價比較相宜，而且交通方便，亦都係去 Hofswil 必經嘅小鎮。德國慕尼黑坐2個鐘或者維也納坐3個鐘頭火車去。第五，克羅地亞16湖國家公園，睇到超級壯觀人間仙境瀑布，16個湖隨住陽光變化唔同嘅藍綠色，全程上落斜唔多，我覺得係性價比最高嘅一日遊路線，適合所有程度人去。下邊留言我就會 send 以上5個推薦國家行山景點，整合好嘅交通資訊俾你，仲快啲 send 俾你歐遊嘅 exchange 緊嘅朋友。